窮教授，3級片等於港獨。好多王八蛋都唔會認自己係王八蛋㗎，擘口就話人係狗，話人係欠抽，呢啲咪王八蛋啦。窮教授識講廣東話，唔怕俾人笑狗噏咩？把聲係詹 Sir 嚟噶，最欠抽係你啦。我要唔要收皮啊？我晨早就應該收皮啦，我應該道歉噶，真係疏狗劣，真係疏狗劣，專門亂狗噏嘢，以為山高皇帝遠吹我唔脹，點知你哋 YouTube 睇到我狗噏 ，Facebook 插到我出汁，我仲話你哋老屈，呢種人喺狗噏主義面前就係皇帝 ，King of the 狗噏 lism， 即係用高登巴登嘅潮語嚟講啊，撲街了啊！今次撲街了啊！教授聽唔明咧，我哋特登用書面語噶啦。不過秋生喺微博鬧你，你又睇得明喎。家陣秋生日日鬧教授，激起教授等圍攻，句句都關狗事，仲拉埋秋生嘅成分落水，同文革一樣啊！窮教授仲親自回應，話港獨等於3級片啊！唔係啊嘛，咁佢套人肉雞包仔咪反中亂港？秋生就話等強國抵制佢嘅3仔好耐啦。抵制咪抵制咯，你唔係啲人睇人哋有自由噶嘛？微博我哋玩嘅啫嘛，微博咁打機咁嘅啫嘛，好似打完機咁就咩？教授回頭是岸啊！